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ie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我身後呢一個雙拼別墅啦。咁呢一個單位咧係265平方，咁右手邊咧係帶有我哋2個車位嘅，跟住可以入去我哋入邊睇下先。呢一間別墅咧係有前後同埋側面花園，因為佢係單邊位嚟嘅，後邊係完全睇到我哋嘅泳池景嘅。咁呢個係前邊嘅花園啦。我哋而家咧先睇下後邊嘅花園景觀先。嗱，側面嘅花園咧係直通到我哋嘅後花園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咁其實我哋可以打下邊爐啊，或者係揾翻啲朋友喺呢一度BBQ 啊都可以嘅。成個花園又咁大，嚇自己獨立嘅一個雙拼別墅。咁我哋而家由後花園入去我哋嘅內籠睇下。咁而家咧就係喺我哋嘅一個中空客廳睇下。咁我哋嘅廚房咧都係粵式嘅。咁呢一度連通翻我哋嘅餐廳同埋廚房嘅位置。廚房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而家呢一個 PVC 咧就係我哋為咗開通燃氣而打造嘅，到時可以拆嘅呢一個嘢啊。咁呢個係餐廳啦。一樓咧係有2間房嘅，一間係帶一個套廁嘅一個長輩房，咁跟住會有我哋一個麻雀房、娛樂房嘅。咁先睇下我哋嘅娛樂房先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攞嚟擺麻雀啊，或者係屋企有小朋友啊，做小朋友嘅玩具室啊都可以嘅。跟住1樓仲有個長輩房，即係如果係屋企有老人家啊，唔中意爬樓梯嗰啲啊，就可以1樓俾老人家住，就唔使擒嚟擒去。跟住帶埋一個衛生間。跟住我哋上去2樓睇一睇啊。咁我哋上樓梯咧，樓梯都係全部係玻璃嚟嘅，都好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樓，咁2樓咧係可以參觀我哋成個客廳嘅。跟住2樓咧，我哋會有2個房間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啦。跟住呢個係洗手間。咁我哋仲有一個大嘅房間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呢個房間好似我哋樓上嘅主人房咁大嘅。跟住咧，咁呢個房間咧都配置有我哋一個露台。跟住呢一棟樓咧係有3層嘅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去3樓睇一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3樓，3樓咧係有2個房間同埋一個超大嘅衣帽間。咁先睇下我哋呢個房間先。跟住我哋衣帽間咧就會喺我哋呢一間房嘅隔離啦。啊，衣帽間係配埋個洗手間嘅。咁跟住我最中意嘅一個房間咧，就而家可以睇到啦。咁呢個房間咧係配埋一個超大嘅露台嘅。呢個房間設計都唔錯，咁呢個露台咧真係好舒服噶啦。咁出邊咧就可以睇我哋泳池嘅位置，前邊冇遮擋，睇到我哋嘅一個山景，幾舒服。啱啱我哋咧就上去睇咗成個別墅嘅內籠啦。今日我哋可以300零萬攞低我身後呢一間265平方嘅大精裝嘅雙拼單邊大別墅。啱先我哋睇咗呢，我哋係配有一個超大嘅一個單邊花園啦，同埋配有2個車位嘅。咁另外要同大家講呢，入邊嘅家私電器同埋所有可以拎得走嘅嘢呢，咁到時業主就會搬走，咁到時係冇家私電器嘅一個精裝交付俾大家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 PM Annie 去了解下啦。今日呢，我哋就介紹到呢一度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